你攞漏咗條。我頭先明明見佢個台咧有兩條嘅，做咩大細超喎？好似咁我要攞翻呢個呢個片段錄影片段係啊。去同賽會嗰度爭取翻。阿 Tom 仔會唔會劇透一下？轉頭有冇你表演嘅機會啊？哇！我唔你唔記得咗啦？我唔記得唔記得咗。因為我盡量想好似做到個旁述咧，我都未睇過。但係上一集 Sparrow 嚟同我講嘅時候，我係咁有排嘅。所以呢一集就好多盈利啦。睇一頭先。做嘢，Tom 仔做嘢。哇！呢兩三圈嚟講，呢鋪最大啊！累十 off。哇！好彩冇 free 俾我，佢5、6 shoot free 俾我，我呢兩三圈最大嗰副牌都要掟埋俾。咁睇嚟係 shadow 咗，我見佢黏 call 一次，哇！咁一個好好嘅牌面啦。咁但係雙方咧都 high 到喎。我哋呢邊雙一個 gut shot 啦，仲有一個後門花咗對上一個都係 gut shot，都係後門花。啊，精彩呢鋪！我搖領先緊啊嘛，應該暫時。我都唔記得咗點打呢鋪牌，牌有啲咩我真係唔記得。得啦。咁啊，一隻非常白板嘅白板。你打唔打啊？呢隻牌？我諗我都打啦，見到出邊有兩條魚。揀嚟啊嘛？揀嚟啊，大佬！又唔係揀嚟嘅，你都同意玩 range bet 啦，呢啲係嘛？大佬咁 favor 我，佢又冇 free bet 我又冇成。佢呢啲其實打緊魷魚咧，佢 pair 8 pair 9都借我啦。都要黏車㗎，係啊。仲要投魚。咦？點解我得一條魚嘅？喂，舉手先啊！喂，好似唔好啱我。你攞漏咗條。我頭先明明見佢個台咧有兩條嘅。做咩大細超喎？好似。咁我要攞翻呢個錄影片段去同賽會嗰度爭取翻。唔係喎，阿 Vincent 長咗。一睇唔到啦，啱啱邊鋪牌嘅？已經剪接咗啦，可能我都睇唔到啊。咁冇事啊，唔使投訴出。我要煙牌，唔使嘢得。係啊，唔使煙住呢鋪。嗱，其實難聽啲講啦，你贏咗條魚，其實你唔使玩噶咯。理論上。唔會夾硬玩咯。係。咁嗱，呢啲係即係有啲老闆局咁噶嘛？會唔會覺得唔好意思嘅咧？其實真係我從來冇諗嘅。冇諗佢點樣諗你嘅。我冇諗嗰啲會唔會俾人 ban 啊咁樣嗰啲。係。我諗嘅就係我呢一刻我要贏錢，我唔會諗嗰啲話驚話人哋覺得肉圈嗰啲係。我呢度唔俾我打，我第二度打啦。周街都有人打 pair 嘅。嗱，咁我哋打牌咧就應該要有呢啲思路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上電視會有少少影響嘅，即係有時影住我鋪牌，好似一半一半，應該玩唔應該玩，盡量都玩。我見有啲人會好積極咯，即係就算有魚都繼續搶落去。搶咗一條就直接就開始嚟料，就搶搏第二條，再搏第三條咁樣。我搶到頭魚，我自己我搶到頭魚，我先會進取啲嘅。但我唔知啱定唔啱。我見嗰啲，我見即係譬如譚軒啊咁樣嗰啲有魚鋪玩嘅。鋪嚟。咁佢高手一定有啲自己諗法。我見過太多唔同嘅策略，我都唔知邊樣啱定唔啱。但係理論上就係咧，你越早段搶到魚咧，你就可以玩多少少牌。反而係咁樣嘅。你早段搶到魚，你仲可以去爭取到個翻倍啊嘛。咁但係慢慢去到，可能一人已經有一兩條咁樣，你再搶你冇意思啊嘛。咁啊開始。我以前就係會攻擊一啲未有魚嗰啲人咯。唔知啱唔啱？即係佢哋好恨要嘛，咁你恨要咪喐你咯。一定開得歪啲嘅你嗰啲。即係用一個我有魚嘅形象去攻擊佢，就扮嗱本身我都唔係好使玩㗎啦，不過真係有冇辦法。
喐佢。我成日咧好中意講句説話，即係我可能我有魚咁樣 free bet 完人咧，咁我唔使開牌啊嘛，咁我話我有魚啊，我唔會偷你啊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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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但通常都冇。係通常講嗰句説話就冇，唔講先有。有啲人會咩寫 free bet 完咩喐一喐條魚啊，扮整啲小動作，嗱話俾你有魚啊，有㗎。有料到。哇！咁同觀眾介紹呢個係 KPC 嘅即係現金局啦，係邊度搞㗎？喺濟州打嘅。濟州打。係啊，咁我聽到啲消息，即係而家暫時咧 KPC 咧就淨係喺濟州舉行過，咁但係嚟緊咧會有機會喺唔同國家度，即係衝出濟州啦，叫做。係啦，衝出濟州，衝出亞洲啊，直頭叫。我都未去過濟州，其實濟州係一個咩嘅地方嚟嘅？淨係知韓國啦，當然。近年全亞洲最多比賽嘅地方就係濟州，每個月都有比賽打。咁好多大嘅比賽，除咗 KPC 啦，有 Triton 啊、APT 啊、Poker Gym 啊、WPT 啊、紅龍啊，咁樣好多唔同嘅品牌都喺濟州嗰度搞。即係其實都係同一個地方嚟嘅，即係咪有間都係酒店？同一個賭場嚟，咁佢係一個度假村咁樣，咁個賭場側邊就有3-4間酒店，咁樣就係啊，咁又可以俾佢哋舉行到好大嘅比賽，可以收納到好多嘅人流啊，都應付到。哇！其實同佢哋打牌咧，我見咧好爽喎，好快嘅喎啲 action，全部都 snap 嘅喎。快捕捉。我之前剪嗰啲明星陣容啊，譚軒啊、Elton 啊、ST 打嗰啲咧，通常一鋪一輪嘅魷魚咧，打30至40分鐘左右。咁我哋今日睇呢啲咧，大概10零分鐘。係啊，15到20分鐘左右。因為 snap action，大家都好快，尤其是呢個阿 Jack 完全唔使諗啊。諗完啦，佢話心諗，我諗完啦一早。冇見過佢用攤咩，同佢打咗都，我諗我識咗都3-4年。我3-4年添啊，都仲係 snap 緊。好多變化，一開頭見到佢見佢好似唔係好講嘢，唔係好喐咁樣。突然之間有一段時間又鋪係咁玩，係咁搶咁樣。跟住呢排又緊翻啲啊嘛，好多打法。誒，煙4出喎，Tom 仔。黏個 UTG。咁呢個牌應該係打算係黏 call 啦，即係唔會特別搞黏 raise 吧？有冇咩諗法咧？人多錢可能就黏 raise 啊。其實最正路咧，呢鋪牌直接掉唔玩嘅。係。我已經有魚，我冇需要玩啲，仲要喺個咁差嘅位置玩啲 A4 shoot 咁樣。但係唔差，派出嚟咪講笑嘅。咁係咪關唔關因為對住魚雷冇魚嘅關係咧？你問我點諗我又諗得唔係，我都諗唔清我當時諗啲咩。見好似玩得個牌咁啊，黏咗先。其實都要少少平衡我黏嗰個範圍，因為好多牌我都會黏。咁好好啦，即係咁啱得咁巧，10就兩頂冇，應該都打唔到 turn 咯。係。咁啊，俾你 realize 晒所有 equity 啦。冇啦。咁但係好可惜。咁都好啊，睇晒5隻牌，咁都焗住 show down。咁啊10，即係中咗個咩都扮一扮啦，都唔使扮啦，因為佢真係有。見大家唔打佢3條都攞啲價值。咁但係冇人會 pay 佢啦。好，咁啊開牌啦，因為係佢第一條。咦？真係估佢唔到喎 ，call 咗喎。我 pay 唔 call 咗。call 咗，真係估佢唔到喎。哇，好癲喎呢個操作，4頂帽 pair 5 call down，純屈 A high。嗱，又完咗一條魚。哦，拉咩一條嚟嘅？哦。咁我哋休息一下先。可以。